年紀越大就越鍾意安靜，每日過住簡單嘅生活，唔想去打攪任何人，亦唔想去俾人了解太多。遇到唔鍾意嘅人同埋事，亦懶得去過問，連話都唔想講。呢個就係我而家嘅生活，講唔上好快樂，亦講唔上唔快樂。咁樣平平淡淡，我都好知足。到咗一定年紀，就唔好去追求一啲虛偽虛假嘅嘢。人呢一生冇幾多時間去揮霍，踏實一啲，務實一啲，同邊個響一齊開心就同邊個響一齊，包括朋友，無謂同人哋攀比，唔屬於自己嘅唔要，拎唔起嘅就放低，睇唔慣嘅就剔除，漸行漸遠嘅隨意，做自己想做嘅嘢，聽最啱聽嘅聲音，見最想見嘅人。